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係天龍。嗱，呢條係我第一條片，大家多指教啦。好，我而家係打呢個高速公路嘅惡魔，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。好嗱，傾住偈先啦。即係呢條片係我第一條片，希望多啲人撳 like， 多啲人睇啦嚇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，即刻開始。大家都見到我好廢㗎咋，就係呢個 boss， 草唔夠力打添，一下頭超多。我諗大部分睇呢條片嘅觀眾都知道，唔係知道係都一定有玩過怪物彈珠噶啦。因為廢廢地，不過都俾個即係攻略你哋，即係如果個 boss 咧係。即係好似而家咁樣，你打完佢會即刻死咧，你唔使理啲小怪嘅。嗱，怪物彈珠好似就係你打死嗰個 boss 咧，咁啲小怪都會一齊死啊嘛，所以唔使理啲小怪。但係如果某一啲小怪，即係佢哋打人打扣超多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收集佢條線噶啦。抽太多啦。OK 啊。好爆！睇下今鋪爆唔爆得死佢先。爆得死佢！我呢個中級嚟嘅，即係最低嗰一級。我唔知你哋憎唔憎啲龜啦，我即係以前咧有玩過一排啦，不過俾我 delete 咗啦，我 delete 咗怪物彈珠之前，不過而家玩翻啦，所以咁快。我係有超多龜，但係我好憎啲龜咯。之後後來先發現原來啲龜可以用嚟即係將啲怪物升咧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嗱，基本上一定即係每集唔係，即係每條片都打一個任務。如果有觀眾想我一條片打2至3個嘅話，喺留言講俾我聽，我會跟翻㗎。好，今集咁多先，拜拜。